交俾阿 Rex，仲跟住未來細友路你好好照顧佢嘅寶貝女啦。希望你哋都快樂，白頭到老，永遠紅心。邀請3位一齊望住攝影師影張相，有啲攝影師舉手示意，我哋一齊望住呢一位攝影師影張相㗎。爸爸可以企喺中間嘅位置啊，爸爸好細心，好溫柔咁樣為仔女整理呢件好漂亮嘅嫁衣裳。日子，佢哋並肩更加互相扶持，鼓勵對方。有請2位可以轉身望向你哋嘅摯愛親朋好友，歡迎 Rex 同埋 Shinny。根據分析，係莊嚴同埋有約束力嘅，喺法律上係一男一女自願終身結合。雖然你2位嘅婚禮變咗更加慎重或者宗教嘅儀式，但係你哋都要從實際講。啱我哋咧，其實都大家都一家人啊，幾好。邀請2位可以嚟企喺酒樓嘅中間呢個位置，然後眼看我哋呢個美麗嘅海景。同埋有請兄弟姊妹們可以去到新人嘅後面，我哋需要打少時間。咦，我哋發現咧呢個角度都好靚喎，跟住咧調翻轉。陽光剛剛好嘅角度，我哋可以望住。Is that them over there? Hang on. 你打嗰啲我都亂晒令，你又收翻嗰個 delete 咗？鬧啊！
尤其是女人老咗咧，唔好啊！哎呀，咁我佢而家你都未 feel 到呢個，你過咗50、60歲啦，你就唔使得呢啲，有個時間我仲不過而家好多架，而家好多架撐唔一定話，即係好多有啲清潔嗰啲嘢，唔一定要話吸塵啊或者係。